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做 Van，今日嚟到尖沙咀揾食，而家就嚟到尖沙咀亞士厘道嘅翠林辣蟹坊食晚飯。今晚我哋7個女仔，睇下我哋會食啲咩？我就係喺上個星期四6月11號夜晚嚟食晚飯嘅翠林辣蟹坊。樓下就見到佢擺咗啲宣傳啊，蟹就有8折，另外呢仲有花膠雞同埋雞煲翅嘅。喺樓下呢要行1層樓梯上去嘅，咁佢亦都擺咗好多啦明星名人啊嚟到呢一間店光顧嘅照片。門口上到嚟有大大嘅招牌啦，翠林辣蟹坊。而家入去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。裝修啦雖然係好有年代感，但係佢嘅硬件呢都係呢保存得好好，好乾淨嘅。當日呢係星期四嘅晚上呢，可能係平日啊，所以客人都唔算好多咯，入座率大概一半度咯。第一張就係佢嘅招牌菜，當然就比較貴啦，例如好似魚翅啦、蟹啊、龍蝦。第二張呢，就見到呢，佢啲小食就大概68蚊，一個炒飯就148蚊啦。第三張呢，主要呢就係一啲小菜類啦。咁我見佢啲小菜啦，大概由100蚊去到200幾蚊都有嘅。不過就算你炒碟菜都好，都過100㗎啦。我最鍾意就係因為佢呢度開到夜晚11點半啦，晚飯時間可以同朋友慢慢傾。完咗半價啦！哎呀，我哋慶祝9週年已經過咗。朋友之前嚟食過啊，啲蟹有半價，覺得好抵啊！點不知我哋今日嚟食啦，就已經冇啦，咁就得返8折。但係咧，你都可以睇到嘅，全部蟹都係好新鮮、好大隻。一嚟啦，冇咗個半價；二嚟呢，我哋亦都有朋友啦，就唔食得海鮮啊，所以我哋最後呢，就點返一個例牌啦。咁佢呢8折之後就係550個4嘅。蟹嘅口味有5種可以選擇，我哋就揀返最經典嘅避風塘炒蟹。我唔客氣啦，一揀就揀咗最大嗰隻蟹鉗。店家都好細心嘅，佢嘅擺盤呢係一隻蟹，但係其實呢嗰啲殼呢，佢就已經整碎咗，所以好容易就成個蟹鉗攞到出嚟食啦。一咬落去真係呢，食到蟹嘅鮮甜味係好正嘅，同埋呢，我就食呢個蟹鉗嘅位置啦，咁當然個味道更加突出啦。呢碟就係豉油黃鵝腸，個味道都唔錯嘅，洗得好乾淨同埋好爽脆。呢碟係薑蓉焗龍躉頭腩，一上台呢係熱到喳喳聲㗎，咁啲魚肉都係好味好嫩滑嘅。呢碟就係梨山汁排骨，睇到有個雪梨個梨字呢，就以為係梨汁呢會好清淡，點不知嚟到呢，哇！原來睇落去嗰個醬油色係咁濃㗎喎，咁個味道都 OK 嘅。呢度嘅菠蘿咕嚕肉好特別啊，因為呢，佢有粒菠蘿係會讓咗佢嘅肉嘅中間㗎。呢個就係酥炸脆香蠔餅，呢個蠔餅味道唔錯啊，熱辣辣、新鮮酥脆。今餐飯呢，主要都係想同朋友好好咁樣聚下傾下偈啊，所以點解你見到啦話影片嘅部分好短啊？但係點解都要堅持拍呢？就係因為想介紹一下我哋香港美食，支持一下我哋香港嘅飲食業啊！我都希望香港嘅飲食業啦，可以提高個質素，令到更加多香港人幫襯。食咗咁多肉，叫返碟菜先。呢碟係豬油渣炒時蔬，甜品就叫咗個芝麻脆脆酥，古早味紅糖糕。我哋呢一個係大份嚟嘅，咁佢係好好味啦，啲紅糖味係好香啊。呢一餐味道唔錯啊！我哋7個人買單食咗1849蚊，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呢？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啦！記住訂閱我嘅頻道，仲有 like 同 share 啊！拜拜。